Hello， 大家好，我係哈比。相信大家唔多唔少都知道定心風暴，只係估唔到講下會燒到思琪妹，更加估唔到可以扯到去職場欺凌。但我哋由起因講起先。話說當年即係11年6月，思琪妹主動出嚟講同豪仔分手。今日有啲嘢想同大家宣佈，我同阿豪仔分手。之前唔係都話諗住結婚啊？我哋有共識咯，即係會分開咯。係幾時嘅事嚟㗎？其實我諗係幾個月之前啦。可唔可以透露係咩原因？我諗我唔會講係咩原因啊。咁正常，大家拍咗咁多年拖，去到結婚，佢係我結婚嘅對象。咁即係而家發生啲咁嘅事，即係我完全都係講句我係，即係好亂。佢話大家好早就同居，但4月嗰陣，思琪以方便開工為理由，搬翻去將軍澳娘家。你唔覺得有唔妥咩？我 feel 唔到嘅，因為佢係好關心我，即係我盡量做好多嘢去挽救，但係如果真係決定咗咁嘅時候，即係呢樣嘢互相配合㗎嘛，咁我單方面冇用嘅，即係我對佢嘅感情，我哋一定好深，亦都我係真係好中意呢個女仔。咁我都講啦，好似就算嚟到而家呢一刻，我都係好擔心佢，唔知佢有咩事。搞到鼎爺同佢大佬出嚟鬧爆，話佢拜金，所以先至飛豪仔，而且話佢分手之後仲要講大話。8、9日前甚至10日前咧，我同個仔拍片，仲落嚟揾我哋食飯，黐線咁。上個月佢生日，咁我預備請個班友，仲講到話快就年尾，所以11、2月前就出年，突然間整劑咁嘅嘢，你信唔信咧？佢話你雙方啊，我大佬我唔知咁講話，我知我查證㗎嘛。佢突然間話我2、3月要知道佢2、3月、3、4月之間佢仲嚟我屋企同我食飯玩我隻狗。但係佢搬走嗰一日，你喺唔我唔知。佢話你哋睇。喂，大佬我唔係。我同我老婆都分開咗啦，我點可能睇住佢啊？而家佢喺思梅屋企住咗，係咪神谷啊？而因為定心風暴令全港知道佢哋係問題家庭，所以網上就湧現出思琪妹道歉區，拎翻當年嗰10宗罪出嚟講。呢10宗罪係堅定流就真係得幾位當事人先知啦。不過第6點，李永漢係大食懶呢點，相信今日嘅大眾都唔會有啲咩異議㗎啦。而第5點，思琪妹要幫手找卡數，同第10點成日家嘈屋閉，豪仔試過俾大佬打傷，我覺得可信性都好高嘅。但就算男方屋企點亂都好，都唔係出軌嘅理由。點解我覺得佢有可能有出過軌呢？主要係佢講嘅呢一番説話。有冇圈中人追你啊？有㗎，即係相處好和洽啦。係啦，而未去到話嗰個階段，喂，你要跟我啦，佢冇呢啲嘢。咁即係有嘗試過同其他仔相處，只係冇去到跟佢走嗰步。如果咁推論落去，我個人認為事情嘅始末係01年得22、23歲嘅思琪妹做咗港姐冠軍，第2年就因為拍劇而同永豪相識相戀。呢度我想講嘅公道説話，作為港姐冠軍，加上佢甜美可人嘅樣貌又青春無敵咁，我死都唔信冇有錢佬或者當紅小生埋佢身。大家都唔係唔知有好多有錢佬有呢鋪癮㗎啦，學佢自己話齋，要錢嘅佢真係齋瞓喺度就得㗎啦。所以如果係真係純拜金嘅話，佢當初就唔會揀豪仔啦。不過同豪仔一齊有9年入面，佢唔多唔少都有同其他仔相處下，而最後可能去到佢呢個 generation，啲女諗結婚生仔嘅年紀，即係30歲咁上下啦。眼見豪仔又好似對組織家庭冇咩計劃，佢啲屋企人又難搞，可能有等過豪仔處理或者計劃嘅。不過等多兩等又重遇翻佢聲稱係同豪仔一齊之前已經識嘅舊情人。以前已經係認識嘅，未同阿豪仔拍拖。我識咁耐㗎啦。係啊，已經係認識㗎啦。而自己又都33歲啦，諗下就決定決絕啲同豪仔斬纜，所以先有鼎爺口中所講嘅。佢突然間話我2、3月要知道佢2、3月、3、4月之間佢仲嚟我屋企同我食飯玩我隻狗。問題就在於喺呢件事上，大家都只係片面支持，唔同李永漢單嘢咁有晒錄音，加上而家大家睇到鼎爺一家嘅問題，所以就轉晒風向，覺得思琪妹先係正義嘅一方。但我個人就傾向相信，佢同吳瑞松遇見互相了解之時，仲係同豪仔係情侶關係，而當佢自己仲係15、16之際，可能就係吳瑞講咗句你要跟我啦，咁佢就過咗去啦。同豪仔講清楚之後，就喺6月對外宣布分手，而第2年3月頭個女就出世，係咪足月出世我唔知，但無縫接軌到咁，真係好難說服到我覺得分手前你兩個真係咁清白咯。假設嗰10宗罪都係真嘅，而你又真係因為唔想 deal with 呢啲煩嘢，所以選擇走，我覺得係好合理嘅。但作為普通觀眾，我覺得時間上同佢處理手法上都有好多疑點。不過最好笑嘅係無啦啦又會扯到去職場欺凌。突然間咧有一位前輩咧就話：唉，嗰啲咩人嚟嘅？撈我咁多年，啲燈佢遮住我塊面都唔知點啊！佢突然間就話啦：我捉㗎啦！
咁樣，佢啲眼淚砰砰聲，嗰啲人哇做乜嘢啊？係啦，又唔知做咩，哎呀即係嗰啲人唔知我做過啲咩，搏喊啦，搏喊啦，喊啦，你喊啦，哎呀都唔知做咩，話啫嘛，話錯你咩而家咁樣，佢咧即刻走出去化妝間喊。最講道理嘅曼珠沙華接受訪問嘅時候話，因為當年都有份拍呢套劇，所以清楚指出五姑娘口中嘅前輩就係娥姐雙天娥。而根據留言區位自稱在場嘅臨時演員爆出位男演員就係潛水教練陳建鋒。不過嘉樂同少尊就話，有啲人就話啦，我記得件事，但係唔記得啲人。我都係冇記性咯，我自己唔會記得係咩時間啊，當時又點啊，我以前跌親個頭，我真係唔記得㗎啦。咁係咪要我逐個人提翻你咧？即係有啲嘢咧自己做過嘅，亦都係令到大圍人覺得比較過分咗嘅。做過某一啲嘢而令到咁多人一齊去攻擊你咧，呢個自己諗一諗啦。我同咁多位當事人同劇發生緊嘅時間、地點我都知，現場我都喺現場。你係咪要我講啊？係。我一講嘅話咧，聽日就娛樂版頭條㗎啦。講少少咯。唔好啦，人哋真係依家而家越嚟越好嘅，真係好。我都希望佢真係可以大家接受翻佢。冇錯啦。或者義氣仔女係真係有啲咩我哋講得唔啱，需要所謂嘅平反啊，我哋留咗位置。隨時歡迎，但係你小心，我哋係會提醒你好多記憶。係啦，你拍嗰幾套劇唔記得嗰啲人，我同佢好熟，諗清楚先。見好就收啦。有一樣嘢我必須首先強調，職場或者任何欺凌呢，就一定係唔啱㗎啦。而兩位喺直播中嘅言論令好多觀眾都驚訝，覺得佢哋竟然 blame the victim。呢集內容太唔公道啦，對3位主持非常失望，公信力一日清零。兩位主持大細超欺善怕惡，咩都唔講，我不如咪打一提啦。基本上都係一面倒鬧爆兩位主持幫自己人，言論太偏頗唔公道，變相支持集體欺凌，聽到火都嚟。認真我都聽到燥咗，但我燥個位係有嘢你就講啦，吞吞吐吐咁做咩啫？講到其實係楊小姐自己攞嚟，有好多內幕感，但又話唔想打爛佢飯碗，所以勸佢見好就收。男人老狗就唔就應就啦，扭令令咁做乜勁啫？你哋所講嘅內情，所指嘅思琪妹對唔同人做過嘅過分嘢，除非係佢一入廠就無緣無故衝去娥姐度問下個祖宗18代煎佢上中下三巴，抌晒佢所有嘢落廁所，衝出去懟爆佢架車所有胎之後，再粉碎埋佢個擋風玻璃。就算係私人恩怨嘅嘢，咪江湖事江湖了，隻抽咯。真係有必要玩集體杯葛咩？你哋話娥姐係義氣仔女，言下之意係咪即係思琪妹對佢啲朋友衰過，所以娥姐係幫朋友出頭呢？都係嗰句啦，有嘅你咪講咯。橫掂你哋個 friend 喺24年都已經講過。我同家樂就見到一個比較楚楚可憐嘅女仔，咁我哋兩個啦就問啦，咩事啊？哦，唔講啦。跟住轉頭，如果係江美儀行出嚟，你係咪覺得一定係江美儀整喊佢啊？我同家樂幫呢個女仔出頭，你哋啲劇組啊蝦人啊咩咁樣啊？點知原來唔係。我而家都要同嗰個人道歉啊，因為我幫錯咗人啊。咁我係邊個呢？楊思琪。如果楊小姐做嘅嘢真係客觀嘅過分，而佢又唔認錯唔改過，仲要所謂嘅賣慘，咁其實你哋係唔應該俾佢 ride 呢個熱度嘅喎。同埋點解大部分人都唔信你哋講係思琪妹問題？先唔講你哋以前講三色堂其他藝人嘅言論，淨係呢一集一開頭講陳女兒已經搞不人掂。我哋不滿嘅係個紅爺咁嘅歌喉都拎到本應係最有認受性嘅叱咤金獎，但你就同我講咩？佢同老豆打網球嘅時候好搞笑、好可愛、好努力，我哋應該俾啲機會後生女。咁邊度俾機會我對耳仔啊？佢唱歌2個字難聽，樣1個字衰。我哋聽覺同視覺都受損嘅情況下，仲要聽你哋用啲無關痛癢嘅理由去幫朋友嘅女兒講說話，有咩辦法唔覺得你哋係偏幫自己人啫？同係 Nepo Baby， 當年人稱太子機嘅暴龍哥都唔係好樣㗎，但佢真係識音樂、識作曲，條嗨仔唱歌仲要真係好聽嘅添。Chef Lemon 就唔使講啦，2個字靚仔，仲要同樣係識作曲、唱歌，起碼啱音冇走音先。所以唔好成日覺得我哋啲觀眾只係因為佢係陳奕迅個女先唔中意佢得㗎，對事不對人好嗎？個頭你哋已經開曳咗㗎啦，令觀眾覺得你哋言論偏頗冇公信力，之後仲要欲言又止咁，所以你哋真係唔怪得我哋唔信你嘅喎。首先你哋要搞清楚點解我哋觀眾喺咁多選擇下都仍然睇你哋，就係因為你哋2位同埋其他客席主持都喺娛樂圈打滾咗30年有多，我哋就係想聽啲其他渠道聽唔到嘅花生。平時唔無啦啦攞圈中朋友啲壞話出嚟講係啱嘅，但今次唔同，台面睇嚟就係2個陣營，思琪妹 versus 娥姐，一邊啱一邊錯，雙方嘅聲譽都受影響底下，係好應該將事實嘅全部完完整整咁講出嚟。你哋話係唔想影響到楊小姐而家嘅事業，但如果事實真係佢做錯嘅話，咁佢係應該為自己犯過嘅錯負上代價嘅喎。既然平反唔應該有時限，咁懲罰都唔應該有，無論前輩後輩咩地位都好啦。但如果你哋真係咁唔想得罪圈中朋友，又唔想打爛人哋飯碗嘅，咁不如唔好掂呢啲題啦。而家喺側邊嗨下嗨下，彈出彈入，成個獨戀想表白但又唔敢行動，咁咪仲肉酸。你哋最敗筆嘅地方就係喺冇提供任何新資訊底下，說
話個態度令我哋覺得你對思琪妹有好多不滿，講到佢自己令到自己被欺凌咁，所以網民先咁大反應。喺我錄好晒上面講嘅嘢之後，當事人突然出咗條片，可以去追尋嘅原因，希望佢哋做足功課先咯。有好多都做唔足功課，然之後自己評頭品足，自己加自己嘅想像，就覺得佢哋所講嘅嘢啱，口水搭口水，又唔諗嘢啦，講錯晒啲 fact 咋，就討論我啦，係點係點。咁呢個女人知唔知道我係點啫？但係我睇翻9個月前咧，佢就對阿思琪嗰個嘅印象都，我可能要俾支嘢佢。但係佢普遍搞屎棍啊！讚到佢飛起，讚到有少少虛偽啊！我覺得。如果有人讚我，咁都唔 OK 嘅，話人哋虛偽，咁呢個女人係咩心態啊？我唔係好清楚佢對做足功課嗰條界線 set 喺邊，但你話人錯，你都講清楚佢錯啲咩啊？因為而家其實都係雙方陣營各執一詞。Manna 姐所講嘅係你衝出化妝間喊嘅情況，嘉樂絲號佢哋所講嘅係之前發生嘅事，相信係五姑娘冇提，但佢哋認為有發生過嘅事啦。而我哋普通觀眾得到嘅資訊就係得咁多，本身 commentator 評論員就係要對事情加入自己嘅立場同睇法，作所謂嘅評頭品足。你話呢個女人唔知你係點，我諗你應該係指佢現實生活中唔識你啦。咁其實劉定堅同其他支持你嘅網民都唔識你嘅啫，即係支持你嘅就可以講你係點係點，啱你聽嘅你就照單全收，唔啱你聽嘅悲上自己觀感講句虛偽都唔得。你 comment 得人哋，人哋都可以 comment 翻你嘅啫。呢個女人呢，又話我氣屎啦，我已經交代咗啦。如果你真係氣咁屎，高層會睇到你嘅表現啦，做咩要頒個獎俾你呢？嗰位女士就話：喂，呢個豬肉獎嚟㗎咋，隨便俾都得㗎啦。咁好多人入行10年、20年、幾廿年，未有機會攞到獎喎，唔代表佢哋氣唔好。但係如果我真係攞到嘅話，唔代表我氣係屎係咪啊？你講得啱啊，攞到係唔代表你氣屎，但都真係唔代表你有演技㗎嘛。你自己都識講個獎係高層嘅決定，咁即係唔係觀眾選出嚟㗎啦。我當就算係大部分觀眾都覺得你有演技，咁都可以有少部分覺得你氣屎嘅啫。佢係嗰少部分唔得咩？因為覺得一個演員嘅演技好定屎其實係主觀嘅，始終都算係藝術嘢，即係好似唱歌咁。我每次聽林家謙唱歌都覺得好似俾佢超導緊咁㗎，但又未一樣有人中意聽。每個人都有權為自己嘅觀感喜好發表意見。正如我唔會話你啲戲好屎，尤其今時今日三色台嘅標準，但我會話帶貨比較適合你。係咁讚阿楊思琪，讚到我覺得有啲虛偽啦。讚我覺得人哋虛偽。問佢關於李家鼎又問佢關於欺凌嗰啲乜嘢啦嚇。阿楊思琪自己又話。係啦，又求其頒個獎又分豬肉，咁你即係話人哋視帝事後攞獎唔應該頒個獎俾佢，佢冇料噶。視帝事後你都唔認同佢嘅能力啊？你得罪好多人喎，阿姐姐。我覺得位阿豬媽嘅意思係三色台啲獎認受性低，而唔係想地圖炮攻擊班視帝時候。但當你見到迪龍個仔用煲托相都可以拎到視帝，你就唔會覺得佢講錯噶啦。而佢又唔係好似你咁撈呢行嘅，又唔係演員歌手，都唔會拎到呢啲獎噶啦，怕咩得罪啊？更何況真係有料有演技嘅，又點會介意啊？你試下問下蛇文女柴狗佢哋，正如人哋話你樣衰，你都不痛不癢啦，因為你算係公認嘅港產靚女。但你試下對住呢啲人講樣衰兩個字，啲獎同演技冇關。咁做咩要整呢個獎啊？呢位女士用個腦諗下先講嘢啦。你得罪咗好多嘅頒獎嘅機構啦，同埋一個單位啦。覺得啲獎係自己作出嚟自己做噶。你講緊佢上位，為咗上位演員續約，同埋我諗你真係誤會咗，由頭到尾都係講緊認受性嘅問題。三色台啲頒獎典禮認受性有幾高，人盡皆知啦。到今日我都覺得當年係應該如妃娘娘拎最佳女主角。坊間有好多呢啲唔用腦嘅人啊，人哋講得好清楚啦，分析得好清楚，仲要係咬住呢點唔放嘅，但係唔好繼續咁樣針對我咯。你哋唔知情嘅，下集再講。佢 comment 你 comment 翻佢係完全冇問題嘅，言論自由啊嘛。但你最後又話唔知情嘅唔好亂講，你意思係表達自己對呢件事嘅睇法係亂講？喂，咁我哋啲普通人就梗係唔知情啦。我都想知情嗰啲人出嚟講啊。Commentator 根據事件 comment 下就針對，我就冇針對你嘅，從來對事不對人。就好似本來我都唔係咁覺得欺凌事件係另有內情，仲覺得佢哋吞吞吐吐咁好煩。但睇完你條片，你講嘢嘅表情態度同用詞，真心令我對你嘅觀感差咗好多。雖然個阿豬媽對你嘅用詞都唔係好聽，就算你少翻佢都冇問題噶。但係幕前地位，你係瓷器，佢係缸牙。你係咁話佢唔用腦講錯晒啲嘢，但你又冇澄清佢講錯啲乜，又冇講清楚人哋分析得好清楚係分析咗啲咩，令我覺得你詞不達意之餘，仲為咗一個缸牙嘅個人言論用風向落場同佢冚 argument 冇力之餘，仲要輸 image。雖然而家潮流興敢言，但
敢言敢出禍嘅大有人在，所以建議你都係拍翻其他題材吧啦。本來係阿豬媽講自己對思琪妹嘅主觀感受係冇咩嘢嘅，都係嗰句啦。commentator 就係講自己嘅意見啊嘛。但你又係衰嘅，講咩31歲唔會被欺凌啫？唔係淨係校園，其實職場欺凌都真係好常見㗎。有時真係會有嗰啲明明都冇做錯嘅，但就係睇你唔順眼就杯你㗎啦。相信有好多觀眾都遇過，甚至親身經歷過。唔係話思琪妹但係一定係咁，但係現實生活中真係有可能咁發生咯。就係咁，你就俾到威人哋入啦。楊小姐等咗呢個報仇機會10幾年，我勸佢唔好報仇，佢真係唔好，唔係一陣報仇之後有個反效果就唔好啦。其實你哋一日唔講你哋所謂嘅真相出嚟，大家都只會繼續覺得你哋係助紂為虐。真係有咁大苦衷唔講得咩？可能拍劇被欺凌單嘢令更多人覺得，哎喲慘豬咯！原來思琪妹喺感情同工作上都受咗咁多委屈，令佢喺被同情方面上多層 buff。不過請大家留意翻，工作還工作，感情事還感情事。但我必須再次強調，職場或任何欺凌就一定係錯噶啦。不過就算真係俾幾多同事針對，係咪佢自己咎由自取都好，同佢有冇出過軌係完全冇關係嘅。一單還一單，請各位搞清楚先。我都真係信佢當年一開始同豪仔一齊係真愛，但分手嗰時成件事係做得唔靚仔嘅。不過冇實在嘅證據證明佢有出軌都係事實。我覺得大家唔應該將工作上發生嘅嘢拉落感情事上一概而論，從而覺得大家應該為當年對佢同豪仔分手呢件事上嘅想法而道歉，或者覺得應該幫佢平反。如果翻丁一族成件事嘅完整版真係只有五姑娘喺節目中講咁樣，咁最應該對思琪妹道歉嘅大概只有欺凌過佢嘅人。不過3位主持喺節目入面講到咁死，仲話我要道歉，唔係同佢。而我覺得佢哋都冇必要專登去辣呢啲火頭，加上思琪妹喺自己條片入面嘅態度，令我對佢100% 係受害者呢個議題上有保留。希望加落佢哋會將佢哋嘅 version 講出嚟，等大家再評論啦。今次條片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歡迎大家喺樓下 comment 分享你嘅意見，理性討論。中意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撳個 subscribe。有咩 topic 想我講嘅，都歡迎大家喺樓下 comment 話我知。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